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vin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位於中山西區嘅呢個時代美神啊，98平方，3房2廁，一個南向嘅高層單位嚟嘅。先從入門處呢邊咧，係俾大家睇睇嘅。門口呢邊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可以睇到業主呢邊嘅話咧，就冇配備到鞋架啦，所以呢個咧就需要係到時係需要自己準備嘅。嚟到呢個餐廳客廳嘅位置啦。餐廳呢邊嘅話咧係擺放咗張4人嘅長形餐台喺呢一度嘅。後面就係廚房啦。廚房係一個細 U 字形嘅一個間隔啦，係一個明窗，呢個消毒碗櫃、抽油煙機同埋呢個煮食爐。咁煮食爐呢邊嘅話咧，佢嘅使用痕跡都幾明顯下嘅嚇，不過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呢度咧係有一台3門櫥櫃喺呢個位置啦。出翻嚟客廳呢邊啦，客廳嘅開間咧係有3米半嘅。咁睇翻呢邊係已經配咗張梳化茶几，仲有一台60寸嘅電視機喺度嘅。出到嚟呢邊咧就係呢個陽台啦。陽台嘅話咧就朝南向嘅，景觀都非常之開揚啊！望到對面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咁陽台呢邊嘅話咧係可以擺洗衣機喺呢邊晾衫啦。再入翻去休息區，先嚟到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梳妝鏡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，洗淨度都可以嚇。嚟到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嘅話咧朝西向嘅，有一張4尺床喺呢一度。不過呢個房間嘅話咧光線就一般般啦。對面呢邊第二個房間。呢邊呢個房間咧就南向嘅，呢邊光線咧就好多啦，成個房間嘅採光非常之唔錯。擺咗床頭櫃，有一個衣櫃嘅情況下，3邊落床。呢張係一張5尺床嚟嘅。再嚟到主人房啦，先睇睇套廁。呢邊呢個梳妝鏡啦、洗手台同埋呢個馬桶淋浴區。呢邊呢個主人房嘅淋浴區嘅話咧，使用痕跡咧會重少少下。睡眠區呢度都係一張5尺床啦。隔離有一個衣櫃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主人房都係朝南向嘅，所以光線亦都係比較好啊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業主放租就係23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㗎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